誕節嘅正日，睇下我哋一身嘅裝備，估下我哋今日去邊度？由於搭凌晨機嘅關係啦，無人列車已經停晒啦，所以我哋而家要行去搭巴士。開估目的地就係濟州。哇！一落車咧就已經勁大雪啦，白雪雪啊！而家成個人都。第一餐咧，我哋就去咗一間 cafe 啦，係叫巴蘭 cafe， 咁就係食下啲麵包啊，飲下咖啡咁樣。咁我呢杯就係佢嗰啲可能啲金啊、橙汁嗰啲蘇打水，佢就飲咗杯 green latte， 然後就自己揀咗啲麵包。而家咧一路喺個街頭行到超級大雪咯，不斷打過嚟塊面嗰度。我哋而家就會搭 Uber 去山茶花之丘。哇！入咗眼。山茶花之丘咧係要買咗飛先入得去嘅，咁我哋而家就入去啦，俾人 check 咗飛先。好難得地咧，我哋係撞正落雪嘅時候嚟到呢個嘅山茶花之丘。咁就啲樹啊、啲花上面都鋪滿咗雪，好似咁樣。哇！突然間好大雪啊，勁靚。估唔到咧，一路行會有一大片嘅雪地喺度咯。跟住我哋就行咗落嚟，諗住影下相咁樣。今日咧啲雪嘅厚度都幾厚。好清晰見到我啲腳印。人哋話山茶花之丘行1個鐘，我哋行咗幾耐啊？由9點幾行到而家已經係12點幾啦。lunch 就求其入咗一間，咁佢咧其實都係一啲即食嘅嘢啦，咁就可以幫你煮晒、叮晒咁樣嘅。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出發去摘金啦，就戴咗頂橙啊金嘅帽咁樣。係店家借俾我哋。係啦，免費嘅。啱啱喺上面剪咗第一個金，而家會試食啊。係啦，咁而家直接搣就得㗎啦。咁佢話啲嗰啲皮就抌翻佢做肥料。甜唔甜啊？有得試下。睇下先。哦，大哥。好滑噶喎！我哋身後啲金樹咧，成個農場就任摘咯，總之冇時間限制，慢慢摘，慢慢試。我哋繼續啦！一樓咧仲係一啲 cafe 同埋呢個 souvenir 鋪頭，係坐滿晒人喺度食嘢，真係有啲誇張。落到嚟奧蘇洛博物館嘅茶園啊，就係咁樣啦。果然係一個免費嘅博物館啊！所以真係2樓觀景台，發現原來對面嗰個先係佢哋嘅大茶園，原來頭先誤會咗佢哋添。啱啱就 check in 咗 Fantimo 酒店啦，咁呢度就我哋間房啦。咁我哋呢個就係海景雙房嘅套房嚟嘅，咁就呢邊一間房啦。第一間房咧就有個獨立嘅廁所啦，都有個獨立嘅沖涼房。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個客廳。咁第二間房咧就係呢個嘅雙人床嚟嘅。咁依然都係有翻一個獨立嘅淋浴間啦，同埋一個廁所嘅，補翻個朝頭早嘅景色俾大家。我哋間房咧係一個直角嘅海景房嚟㗎，係呢間房嘅一個特色。依家咧我哋就食晚餐啊，咁我哋就揾咗一間喺酒店附近嘅燒牛，係啦。咁佢呢個咧個特色係真係用炭去燒嗰啲嘢食。呢張係佢嘅卡片，係啦，呢間咧其實係我哋酒店隔離嘅其中一間嚟嘅啫，但係估唔到好食喎，跟住同埋係冇遊客嘅，全部都係啲韓國人嘅美食咯。本身以為啊佢會冇人咧，點知我哋7點左右到啦，跟住唔夠3分鐘，我哋入到去就坐爆晒全場。
我哋嘅評價對於呢間都幾高啊！幾好啊！啲牛咧好都好腍啦，但係佢又好厚喎。係啊，可能係隱世小甜。係啊，可能係我哋唔識啦。早晨啦，今日係第2日啦，個天都未光晒啦，我哋就要準備出發啦，因為我哋而家要趕住去漢拿山1100高地嗰邊，咁就睇雪景啊！而家開咗車，準備去呢個玉里木嘅登山口，喺嗰個位影相影雪景。我哋呢幾次咧，去唔同嘅景點都係用 call 車為主嘅。咁因為喺濟州方面咧，搭巴士嗰啲係好疏，同埋冇地鐵。係啦，係冇地鐵嘅網絡嘅。沿路都好靚啊！啲樹，連啲樹都係白色嘅。而家喺玉里木呢個位落咗車，我懷疑我 Uber set 錯咗 location， 可能係有得再 set 入少少，不過唔緊要啦，咁就一路行上去，應該行10分鐘左右咧，就去到嗰個一笪雪地嘅地方。但係沿路一路行上去呢條路都好靚啊！喺度堆咗雪人，跟住呢個景，哇，好靚！哇，呢度啲雪勁厚啊！一踩落去，成隻腳入咗去喎，笑死！點解可以咁埋？黐線啊！我拋雪，前所未有嘅凍，我隻手係，我有一秒以為自己手要作廢啦！要即刻揾暖包，哇，好暖翻隻手。好凍，我隻手係僵晒，拋完個雪之後。等咗超耐車，終於可以上到車落翻漢拿山啦！落山嘅時候仲經過咗呢個嘅神秘道路，咁我哋有個 Uber Taxi 司機咧就好好，特登就停低咗啦，俾我哋感受下呢個道路究竟有幾神秘。咁原來咧佢就係佢停咗車嘅時候咧，我哋一路以為，咦，點解架車會可以一路自己向上嘅咧？點知咧原來佢係自己喺度流前緊，呢個咧係一個錯誤嘅視覺感受嚟嘅。呢間咧就有寫得鮑魚粥賣嘅，咁佢門口呢度就有得攞翻啲免費嘅沙冰同咖啡飲，買咗啲鮑魚飯、鮑魚扒，個鮑魚粥都上咗啦，好似好濃味，個麵都到啦。個鮑魚粥咧有少少淡嘅，可以落少少調味料，但係個飯咧頭先真係好香。我哋食完咗鮑魚粥咧，就行咗嚟7星街睇下有冇啲化妝品啊、啲衫可以買下咁樣。咩事啊？15蚊買咁大包芽菜，咁大包，變態嘅。搭咗成半個幾鐘的士嚟到蜀城度，希望今日唔使點樣等位啦，因為平時都話要等成1個鐘㗎，因為仲要係禮拜6。排咗半個鐘左右就到嚟呢個蜀城度啦。咁呢個就係有個芒俾我哋自己嗌嘢食嘅，好多嘢sold out晒啦。咁我哋嗌咗4份肉啦，咁呢度嘅店員哥哥係會幫手燒嘅，咁就燒緊啦而家。中間呢一塊呢，就係 best seller 960度熟成豬脊脷肉啦。我哋一嗌完一撳翻出去 main menu 咧，已經見到佢sold out啦。好彩我哋嗌到咋。咁就會有個哥哥一路幫我哋燒住嘅。咁呢度就係4款嘅豬嚟㗎啦。然後另外我哋就仲有個湯啦，一陣再睇下會唔會嗌其他嘅嘢食。呢個都係一個必嗌嘅魚龍飯，唔知有冇食？提大家咧，如果嚟到嘅話，亦都可以喺 Google 呢度俾個5分好評佢，咁就可以獲得一兜免費嘅水冷麵啦。食完晚飯就喺連動商圈度行下逛下啦。哇！我哋嗌咗宵夜啊，係橋村炸雞啊。因為我哋嚟咗 Namu Namu Cafe 嗰度食啦，係有好多唔同嘅包啊、cake 嘅選擇。跟住佢頭先呢啲咖啡都有超級無敵多嘅種類，哇，好得意啊！有聖誕款啊，但係而家聖誕已經過咗啦。佢啲包全部都勁吸引咯，俾大家睇一睇，好快咁樣睇一睇。全部都大概7000蚊、8000蚊左右。上咗2樓就可以有呢個海景位。到咗啦！哇，望住呢個海景食勁超啊！啲包全部都好靚，啲包。勁大個，勁好味咁樣，啲嘢飲都到齊啦，好靚啊！全部嘢飲都，好似好正。哇！
我哋而家咧去到呢個嘅彩虹公路啦，咁佢就係一整排咧都係綠色嘅磚啦，咁大家就係會企上去咁樣打卡嘅。咁前少少咧有個男人，金色呢個男人咧，我哋就一陣間會過去同佢合照。等咗勁耐先 call 到 Uber， 跟住咧嚟到海水浴場，呢個係鯉湖海水浴場，就係睇呢兩隻馬，紅馬白馬。呢度係崖月看潭海濱長廊啊！雖然我都唔係好肯定海濱長廊喺邊，但係呢個位望住個崖月呢個海都幾靚。崖月呢邊咧有好多唔同嘅 coffee shop 啦，咁佢哋嗰個窗口好多都係玻璃咁樣對住個海嘅。哇！呢個位勁靚啊！我哋嚟咗食醬油蟹，咁呢間就完全冇遊客，好空曠，淨係得我哋一台人。啲嘢上齊晒啦，好豐富啊！呢個係2個嘅2人 set， 跟住就轉咗個鍋飯，咁佢而家就喺裏面幫我焗緊，我係最後先食嘅。啱啱我哋喺呢間食完醬油蟹，哇，好好食啊，好味過我喺首爾之前食嗰啲。入夜之後咧凍咗啲啦，咁我哋就有凍咩？係凍咗少少啦。跟住咧，我哋而家就行緊喺呢個蓮洞嗰度，咁就睇下有冇啲咩小食可以食下啦，或者有冇啲咩街可以行下咁樣。跟住發現咧，原來呢條街夜晚都開始好多人會 busking 嗰啲啊。但係估唔到咧，製咗啲街咧都好早閂門，而家先至係7點左右啦。係啊，有好多出邊嘅鋪頭閂晒，我勁過 Covid 啊！佢哋行到攰攰地咧，就求其入咗一間韓國傳統嘅嘢食，嗌咗啲年糕啊、部隊鍋、石頭飯。好開心啊！可以食到一啲傳統嘅嘢食，然後最個味道係都幾好食，同埋佢嘅份量都好多，好大份。啲糕同年糕乜嘅都仲係啊，重點係加埋咁多嘢，200蚊左右咋，4個人喎。我哋咧而家就坐緊包車，就去唔同嘅景點啦。因為咧呢個石頭公園閂咗啊，所以咧我哋嗰個今日包車嘅導遊咧就帶咗我哋去另外一個景點睇下啲花啊咁樣嘅。唔知啲係咩嚟嘅咧，好搞笑啊！呢啲一嚿嚿。下一站我哋嚟到咗溫室睇繡球花。呢個公園咧，感覺仲多過山茶花之丘嘅山茶花，好大呢個公園真係。勁多黑毛豬啊！呢度，哇，一堆嘅豬好黑。呢個係漢拿山連埋一大片油菜花，黐線好靚。好大啊！雖然咧佢話依家枯咗啦，咁但係都依然有好大片嘅芒草咯。媽咪有冇影相喺呢度？勁多芒草喺呢度，特登咧導遊揾咗仲未枯嘅俾我哋啊！終於行到上嚟山君不離啦，因為咧君不離嘅韓文咧就係隔一個坑啦，所以咧呢個就係嗰個火山口嗰個坑啦。咁一路落山嗰個沿途嗰個景色咧，都係一個非常之清幽，周圍都係冇乜人嘅地方。咁沿途就會一路睇住啲芒草咁樣行落去。我哋就嚟咗我哋導遊介紹嘅一間嘢食啦，咁就食銀帶魚全條經腸，跟住咧仲有個海鮮鍋啦，啲鮑魚仲識喐緊嘅，就連個鮑魚粥同埋有條烤青花魚，即刻試下好唔好食先。1 hour later。到咗成山日出風啦！呢個係每一日嘅日出時間表喎，佢話年年都係一樣嘅喎。跟住之後咧，呢個就係今日。咁成山日出風呢啲人就會喺條樓梯嗰度喺度影呢個位置啦。呢個就係成山日出風一路沿途嘅風景。咁我哋而家咧，原來一路行上去咧，仲會可以去到牛島，望到牛島嘅地方。好，嘗試下將你嘅想像力擴大咧，你就會發現呢就係隻牛啦。頭啦、身啦、尾應該係咁樣啦。依家嚟到攝地可知，咁我哋一陣就會行上去呢個嘅千秋度影相啦。沿途你會見到好多人疊起咗啲石頭啦，咁原來係攞嚟許願啊、祈願祝福咁樣嘅等等
係出風去嗰度。而呢個 Bakery Cafe 咧，就係一個好出名嘅日本設計師設計嘅一個建築物。包車最後一站咧，就係呢個鹹德海水浴場啦。咁樣咧，喺呢個位咧，呢個位咧，其實就係一啲火山口嚟嘅。呢度係個白沙灘嚟啦，咁佢啲沙就特別白嘅。我諗如果喺呢間 cafe 度食住 cake 啊，飲住咖啡，應該好有 feel。完成咗今日嘅包車行程啦，我哋就翻七星街東門市場嗰邊咧，咁就買咗啲戰利品，同埋準備去掃街。我哋咧嚟咗七星街個地下街啊，本身咧以為呢度可能係一啲好平價嘅衫褲啦，因為始終都冇牌子。跟住就係點知咧，就發現都已經仲貴過出面啲名牌鋪。東門市場係直接有個夜市嘅，咁我哋而家就去食嘢，睇下有一盒嘅炸雞。喺度咧係啲濟州味嚟嘅，因為係有金骨奶油、金骨大蒜味。我哋嗌咗個奶油味試下。頭先喺東門夜市買嘅晚餐啊，勁豐富啊！係我哋嘅行程嘅第5日啦。咁 suppose 我哋會喺度 stay 6日嘅，咁但係點解會見住我哋已經執晒行李呢？因為我哋今晚會去汗蒸幕過夜啊，所以而家咧我就 check 啦。求其入咗一間酒店附近嘅 coffee shop。A few moments later，依家就準備嚟韓服體驗啦！我哋而家今次係去呢間嘅優韓服。咁呢邊就係一啲高級嘅現代韓服啦，然後咧呢一邊嗰啲咧就係一啲 wedding 款嚟嘅。咁我哋而家嚟緊試韓服，我去試。換好晒韓服啦！我哋而家咧勁耐，終於換好係啊啦！！我哋而家就出發去木官崖嗰度影相，扮下啲韓國公主。佢哋仲借咗把遮俾我哋啊！呢個係免費㗎，而家要係啊。然後咧，我哋而家就到咗呢個木官崖啦。呢個 Melody 公主可以轉個身過嚟。哇，好靚啊！而家有啲似啲落難嘅公主，乜都咁抽晒隻手上面啦，然後又要攬住條裙咁樣不斷向前，快啲去還翻啲衫啦！做完公主啦，而家做翻個平凡人啦。而家我哋又嚟咗七星街，繼續行街。兜一兜呢個朝頭早 version 嘅東門市場，睇下冇啲咩分別。好搞笑啊！呢啲地方呢，全部都係賣橙嘅呢度，買咗濟州出名嘅骨子紅豆糕啊！行完呢乜出嚟咧，咁日落咧就應該啱啱開始或者完咗啦，所以而家個天空好靚。我哋搭的士搭咗勁耐啊，塞車塞到爆先嚟到呢間星提山，嚟咗一個烤芝士粟米啊！呢個係送俾我哋嘅。勁壯觀，有食完嘅芝士粟米，同埋冷麵啦、雞蛋啦、豬蹄好大隻，同埋飯團同飯，哇！勁多嘢。頭先一路食咧，佢哋嗰個老闆啊、職員啊，就不斷係都有俾啲粟米我哋啦，又話免費送嘅，跟住麵又話係免費送噶啦，跟住一路食咧，竟然佢不斷交我哋錢。本身一度以為係咪萬幾喎，即係200幾港幣一個餐，一個定係一個人咧？本身以為係一個餐，跟住諗下咁多嘢食，係咪一個人200幾都幾合理啊？最後哇，真係200幾一個餐，好抵食，食到好飽好流。喺酒店攞翻啲行李咧，就搭咗過嚟機場嗰邊嘅附近嘅渡頭海水樂園。咁其實就係汗蒸幕24小時嘅，我哋今晚就喺度度過啦。佢對面咧就係我哋前幾日去過嘅彩虹步道。夜晚嘅彩虹步道咧，其實都幾有 feel。我哋而家換完衫出嚟啦，汗蒸幕。咁而家上去啦，準備。係啱啱喺入邊咧，全部人就除晒衫，喺度卸晒換晒衫、卸晒妝。咁如果你要入去3蚊里咧，就要溝埋啦。咁我哋就直接
上去。入咗嚟其中一個火窯石窯爐啊！可以啦，熱好焗，走啦，走。佢決定自己一個坐喺入面啦，我閂門啦。啊？佢覺得唔太熱，我而家閂門，留低佢自己一個。做個甜米露飲啊！係朝頭早4點半，我哋已經換好衫，喺汗蒸幕換好衫出嚟啦。但係呢個我覺得唔需要嚟呢度過夜，可以喺附近 book 間平啲嘅酒店都得。好熱啊！一路喺嗰度瞓，熱死辣辣，冇乜風咁滯啊，完全都唔知瞓緊啲乜。我哋喺汗蒸幕嗰度離開咗，而家搭緊的士就出發去機場。而家周圍都仲係黑蒙蒙嘅狀態，好難 call 的士啊！好彩個鋪頭嗰個姐姐幫咗我哋 call 咗2架的士入。順利到咗機場啦！依家 check in 先。都係搭咗2架的士，因為佢的士咧嗰啲車真係好細，如果唔係大車係裝唔到先。係啊。濟州之旅完結，拜拜。